你可能會唔同意我跟住落嚟講嘅嘢，但係多講英文並唔等於你嘅英文會進步。10年之前嗰時我仲係學生，我就問我個老師點樣去提升我英文嘅口語。How can I improve my English speaking? Practice makes perfect. Just open your mouth and talk. 於是咧，我就好努力啦，每日都去讀嗰啲英文句子，讀英文書，跟住每日咧都試下用英文去講。幾個月之後咧，冇錯，我變得更加敢用英文去講。但係我嘅英文表達仍然係好唔清晰啦。喺面對人哋用英文問我嘅時候咧，我仍然會卡住咗嘅。So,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speaker's point of motivation? Speaker, I speak Chinese and English. 點解多講，但我嘅英文仍然冇提升呢？第一個嘅問題就係因為我做緊嘅唔係有效練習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喺對話時候呢，我哋嘅認知負荷太多啦。第三個問題就係因為缺少回饋啦，同埋追蹤，令到我哋根本唔知道自己錯嘅地方，從而呢只係喺度重複錯嘅方法。咁究竟要點樣做先可以提升呢？我哋一定要做一啲有意識嘅訓練。喺呢度咧，好難同大家去詳細講解。喺今個星期五11月14號夜晚7點半，我會喺我嘅閉門直播學習會，同大家咧喺現場咧去解決大家嘅問題啦，同埋亦都會分享唔同嘅方法，點樣將你嘅被動詞彙轉化成主動詞彙啊，點樣去訓練我哋嘅母語者思維，令到我哋可以整體有系統咁樣去提升英文。如果想聽我去現場分享並且獲得有效嘅解決方法嘅話，可以喺下面嘅連結報名。我喺今個星期五見大家，See you on Friday。